木美人啊，嗰啲潮濕天氣又嚟啦。唉，即係春夏天又嚟咯。我最驚噶啦，我個頭咧成日咧都會咧有啲頭氣味啊，因為濕濕立立啊嘛，噏住咁啊。仲有啊，頭瘡喺呢啲位度爆發啊，拗兩拗咧仲損晒添啊。哎呀，我都有啊。嗱，好彩，所以咧話我從來都未出過頭髮產品。今次呢隻產品咧就係我用佢嚟救翻我自己個頭啦。嗱，你睇下個嘴咧好得意，特別設計嚟咧按摩你嘅頭頂啊！你用得好啱啦，就係咁樣乾頭髮上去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點解喳喳聲嘅？呢一支百麝香泡沫頭皮精華，裡面含有生薑嘅成分，可以幫助到我哋嘅頭皮咧血液循環，進而咧令到你嘅毛孔疏通翻，咁頭髮咧就會茂盛啲啦。仲有加咗一個茶樹嘅萃取物喺裡面，令到我哋頭髮咧嘅毛孔保持清爽，保持咧無菌狀態，可以幫到你咧去頭皮、頭瘡、頭油嘅。大力撳住2秒咧，你見到有啲泡泡走出嚟嘅喎。係啊。然後咧喺個頭皮度按摩按摩，佢會咧疏通翻你咧頭髮本身頭殼嘅毛孔啦，然後咧幫你冇咁油膩之餘咧，仲有咧好清新嘅香味。如果你有頭瘡嘅話，喺個頭瘡度打圈，慢慢按摩咧，將啲精華滲入去，咁你個頭瘡咧嘅發炎情況咧會得到舒緩。所以呢支咧幫咗我好多㗎。喂，你唔好用咁多啊，睇住你啲頭髮越生越多，變咗爆炸頭啊！真㗎？度嘅百麝香泡沫頭皮精華，唔係度度都有㗎。